生性名學咧，今日同大家咧去講解啦一個咧非常之 hit 嘅中文名嘅名字，呢一個字咧就係呢一個慢字啦。喺 Ken Sir 嘅童年嘅時候咧，睇呢個粵語長片，我講我哋香港啊，我唔知世界各地有冇機會睇過啊。香港粵語長片入面咧有一位咧就已故嘅演員咧就叫黃曼梨，個慢係乜嘢咧？就係咧輕歌曼舞個慢字，即係快慢嘅慢字冇咗個豎心邊，冇咗個心嗰個旁日字下面有個四，跟住個右字，一個慢字就係咁樣寫法啦。呢一個慢字喺近代亦都好鬼出名喎。如果有留意咧，香港嘅娛樂圈入面咧有個四屆嘅時候，佢嘅名都係個慢字喎。除此之外咧，有另外一位咧電視電影嘅紅星咧，亦都係叫做有個慢字嘅喎。但係咁亦都唔怕講啦，一個咧就叫做佘詩曼啦，已經係四屆時候就前無古人㗎啦。咁另外一位咧就長祖曼。好啦，咁經歷過幾代嘅曼姐、幾代嘅 man 姐入面咧，發覺到咧呢個慢字咧點解有咁有影響力咧？今日就同大家去講解呢一個慢字啦。開始講之前咧，邀請大家記得就訂閱咗我呢個 channel 啦。喺呢個 channel 咧，我會為大家講解翻咧我哋中國嘅名字啊，點解呢啲名字咧會對我哋有咁有影響力咧？用一個字夾唔夾你嘅命咧？夾唔夾到你想要嘅功能咧？同你嘅八字有啲乜嘢關係咧？點樣去為自己設計姓名啦，或者為自己嘅下一代啦？安一個啦幫佢可以有呢個好嘅事業前途婚姻健康各樣嘢都可以美滿嘅名字啊，點樣去幫佢揾到出嚟咧？咁到底佢而家用緊嗰個字係啱佢定唔啱佢咧？又或者你本身現在用緊嗰個名字對於你係一個造就性定係拖住緊你嘅後腳咧？呢方面你又知唔知啊？所以經常會透過呢一個 channel 咧，會為大家嚟講解咧好多咧文字上面咧嘅配合同埋不配合你嘅功能嘅。所以記得就訂閱咗，同埋咧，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文字想問嘅話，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咧話俾 Ken Sir 知。咁我盡快咧會拍一個 video 咧為大家去講解。甚至乎你好想知道咧你嘅小朋友或者你現在嘅名字對於你嘅事業前途有冇幫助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喺下面嘅留言咧去話俾 Ken Sir 知嘅。多謝你哋幫手嘅分享同埋留言啦。如果你認為 Ken Sir 講嘅內容咧可以幫到你嘅話咧，記得俾個手指公 Ken Sir 嘉許下我為你哋嘅免費付出啊！今日同大家就講咧呢個中文名字呢個慢字，呢個慢字咧係源自於就出自呢個楚辭嘅。呢個慢字係講緊咧就輕歌曼舞，呢個慢字係講緊咧一啲修長美麗嘅形態嚟嘅，亦都有講及到咧就係呢個伸長嘅意思。伸長代表係咩？蔓延延續如此類推咁就係繼續駁落去咧，亦都為之叫做慢咯。而呢一個慢字咧，亦都形容緊咧就係美麗。佢嗰種咧就係好似咧就婀娜多姿，不過就唔係急性嘅，就係一種好慢、好柔軟、好溫柔咁好似咧我哋咧跳中國舞或者咧好似咧就西方呢個芭蕾舞成呢啲美妙嘅舞姿，亦都稱之為叫做慢咯。而一個名有個慢字嘅朋友，或者咧呢個慢字咧啱你用嘅話咧，好懂得咧將啲事情咧就係咧永遠冇完結嘅，因為仲好有價值。佢點樣將啲價值繼續延伸咧？呢個慢字係非常之強嘅。基於一個拆字嘅原理咧，去解釋翻個日字啦。呢個日字咧咁好簡單，代表太陽啦。下面有個四字，呢個四字都可以代表咗係火。咁你因為點解？你將呢一個四字打翻直。變翻一個咩木咯，眼睛個木字亦都稱之為咧叫做部首叫做木字旁咯。咁所以咧一個日同個眼睛就不停咁一樣咁繼續行落去。咁即係換句話講，又一個再跟一個，又一個又再跟一個。所以其實成個形態嘅解釋話俾你聽，啲火就不停咁去延續。我頭先一開場嘅時候咪講過咧，喺 Ken Sir 嘅童年喺我嘅叫做咧60、70年代咧放暑假咧又未夠年齡做暑期工，亦都冇任何嘢做，咁會喺度煲電視啦。咁電視通常就做一啲戲，啲戲就有位女主角就叫做白燕，佢有一例咧去做一個角色咧就做家嫂。咁而白燕咧個奶奶就邊個咧？就係黃曼梨已經係一位百年歸老咗嘅老演員嚟㗎啦。咁呢個黃曼梨個慢字就今日同你哋講呢個慢字。好啦，咁咧
亦都講及到咧我哋嘅四界視后啊，我哋香港無線電視嘅四界視后啦，亦都係呢一個佘詩曼個曼字。咁另外一位咧就叫做長祖曼，無論係電影嘅電視啊，都係一個紅星。咁呢個曼字亦都同樣係呢一個曼。佢哋三位咧有一個好共通嘅特質喎，就係咧佢哋做緊嘅角色咧，永遠都涉及到咧同呢個鬧人係好有關係，而涉及到咧就係要好扯火啊、好猛火啊、好火爆嘅。因為點解啊？個日字同個木字都係屬火，啲火係一個接一個咯。所以點解呢一個字如果啱你用嘅話咧，你會好容易咧就會有呢一個啦。性格上面嘅表達唔啱嘅，你就直講甚至乎一樣為咗咧去幫到一啲人火亦都主禮啊，亦都代表咗一份熱情啊。過於熱情咧，所以説話亦都好直接咧，亦都好冇啦。就係呢一個叫做箍筍啊，即係你會覺得咧就好似硬食咗人哋一拳咁樣咯。再加埋咧呢個曼字咧啱你用嘅話咧，好多時喺表演啊或者別人眼中咧，你係一個婀娜多姿嘅特質嚟嘅。咁如果呢一個曼字唔啱你用嘅話咧，你會發覺到咧就係有幾個缺點啦。嗱，如果你有呢個缺點嘅話咧，我提醒你啦，呢個曼字就真係唔啱你用噶。呢就係第一個缺點就係咩？做事就永遠咧都拖泥帶水、虎頭蛇尾，做極都唔完嘅。從咧呢一個延伸蔓延咧就反行其道嘅。第二樣嘢咧就成鬼日咧都好鬼燥，但係咧就谷住咧就講唔到出嚟嘅，好似粒暗瘡咧就擠唔爆嗰種。好鬼辛苦嘅，因為點解？好多火，但係啲火係消散唔到啊，咁咪谷住咯，明唔明白啊？再加埋咧，如果呢個曼字一不合用嘅話咧，出現咗個形態，人哋會覺得你咧就係咧做乜嘢咧都好似睇唔順眼啊、唔順超啊、唔啱睇啊、成啊咁樣甚至乎咧亦都會呢個曼字，亦都會引致俾人哋咧就改你花名咯。你有冇啲咁嘅特質，或者你身邊有冇啲朋友有咁嘅經歷？可以留言話翻俾 Ken Sir 知嘅喎。大家有其他想知自己嘅名字對咧啱唔啱用，或者甚至乎你現在打算咧改一個名字，將來為你帶出更加好嘅運氣嘅話咧，咁你可以留言咧去問翻 Ken Sir 啦。今集講到呢度，下個 video 再見大家，拜拜。